灣仔道啦，繼續行啦。啊，呢度係英皇後邊嗰度嚟嘅，咁樣就穿咗呢度。係玩模型呢度咖喱王變咗咁樣啊？賣模型啊？以前食咖喱咁啊，豬骨冇賣喎。咁樣。變咗賣錶咁搞。好啦，呢度就係灣仔道，呢度就係邊個啊？軍保會啊？咩嚟㗎？樂基中心。睇啊，嗰啲落皮幾多？咩啊？咩嚟㗎呢個？上惠康，跟住阿芝去買嘢。啊！呢度就係拆剩嗰間屋啦。呢度。咩話？有大個嘅。好，影下灣仔以前嘅樣先。好啦，前邊就係大家樂。好啦，嚟到京都戲院個口啦。呢度係梳士金，呢度係巴路士街。快啲！對面就係大快活。好啦，呢一間就係以前嘅國泰戲院。而家變咗咩？哇！而家變咗乜鬼嘢？以前冇乜。我總之就變咗咁樣啦。好落尾。好啦，呢度就嚟到係灣仔街市啊！呢間咧大有大有中心啊，邊就係龍門酒樓，呢間鱷魚恤，兩折優惠，兩折。而家入嚟灣仔道啦，轉咗入嚟啦，咁多人阻住晒㗎，唔好去灣仔道，去莊士敦道啦。影下電車啊，好。莊士敦道最多分妹㗎今日，禮拜日。好似睇住啲電話喎。嗰日立嚟見下佢呢個電話咯。邊個？呢個2700啊。2700。如果下副就480，就買機就880。哦，好啦，前邊就係龍門酒樓啦，隔離龍泉唔見咗咯喎，馮良記仲喺呢度啊？睇下先，係喎，馮良記仲喺度。以前阿媽最中意係咪識人㗎？呢度有得買靚錶，係啊！隊啊！本地隊嗰班人真係又去捉人啦！即係嗰啲你冇啲時間俾人嘅咪？好啦，呢間就龍門啦。如果覺得攰咧，隊長又去飲杯茶啦，好唔好？係咪飲茶啊？睇下先。阿朱話飲茶喎，係咪請我飲啊？睇佢衰樣又唔係啊，好孤寒㗎，咪搞啦，行到周身汗，都係喺街食個包算啦，飲茶好貴啊，係咁啦。睇下先，呢度有好多分妹買嘢㗎喎，呢個咩啊？天輝集團。呢度咧應該就係以前嘅雙喜啊，係啊，雙喜嚟嘅。
咩新光頸，你又唔知咩啊？咩名牌啊？乜乜乜嘅咦，嘢？賣龜嗰度冇開嘅？誒，搬咗可能。搬咗添啊？係咪搬咗啊？哦，搬咗湖中大廈。好啦，而家你入咗嚟呢度太原街。太原街啊，睇下咩買？賣玩具嗰度啦。灰格高，唔知係咪真係查到灰格？哇！呢啲哇喂，收鋪喎，原來全部都係收鋪喎。哦，唔準再擺喺度。路啊！龜。誒咩啊？呢間嘢賣咩啊？賣玩具。其實你咁樣問你啲好啦，呢度係太原街嘅三角位啦，呢邊都有。哇！周圍唔知賣啲乜嘢，垃垃雜雜乜都賣嘅。好啊，呢度就交叉里個街市個廁所啊。啲影下啲魚先。冇嗰啲，嗰啲人有鬧。冇我哋嗰啲？誒嘢你攞嚟，呢啲啊？你咪攞咯。黐。你攞嚟嘅，黐住喺個缸。哦。